我係林志成大主教，我今日要同各位分享一啲福音路上面傳福音嘅一啲見證。喺我入咗大學之後，有一年唔係去到暑假，有一年嘅大學嘅週末，我有一個好嚴重嘅感動，聖靈嘅感動喺我心裏邊，就要返到去我舊校嘅地址城市嗰度去做一啲福音工作。咁當時呢，其實我已經去咗 City of Birmingham Polytechnic 度繼續讀我嘅建築學。咁我嘅舊校呢，就係呢個 UWIST 喺 Cardiff， 係一個基督徒嘅城市重鎮。咁嗰度有各個唔同嘅大教會同埋基督徒團契，我就有感動返去我以前嘅基督徒團契叫做 Chinese Christian Fellowship CCF 嗰度去做一啲福音工作。咁呢個 CCF 係屬於福音派嘅，就同我唔啱牙。裏邊嘅人呢，係要聽一啲牧者、一啲領袖嘅神學理念，就唔係去真係接近耶穌，去被聖靈充滿，去做靈恩派嘅信徒，去睇下神應該點樣帶領佢哋嘅。但係既然神要帶到我返去呢一個地方，我亦都去，因為唔單止係做福音工作，亦都係見返一啲舊陣時嘅同學同朋友。咁我就毅然咁樣走上呢個福音路，去過呢一個週末。咁我去到卡迪嘅時候呢，已經係夜啦，但係我仍然係被聖靈安排，或者一般唔信神嘅人話好好運啦。我就去到某一條街度呢，去到呢個 CCF 嘅基督徒所住嘅屋嘅地方嗰度呢，就啱啱遇到呢啲 CCF 嘅基督徒。咁佢哋就招呼我喺佢哋住嘅屋裏邊度過夜啦。咁我去到呢個 CCF 基督徒住嘅屋嗰度嘅時候呢，就遇到佢哋願意一齊上棚嚟咁聽我講一啲我嘅經歷同埋我嘅事情。咁我就去同佢哋去分享。當時呢，似乎冇人係聽我嗰套，或者叫做聽我支笛啦。冇人會接受我嘅理念，但係我嘅感動就係我哋要行真理，我哋要活出真理。即使全部嘅人都離棄我哋要保持喺我哋所認識嘅耶穌基督嘅真理裏邊活。咁講嗰一説話嘅時候呢，我就發覺到其實人海之中有一個人住喺佢哋中間，同佢哋係唔啱牙嘅，但係又係基督徒。呢個人原來就係我要去呢個 Cardiff 去呢個 CCF 嘅原因。神係安排我去幫佢。咁佢聽到我嘅説話之後，佢發覺好啱佢嘅路，好啱佢嘅思維。雖然全部人都同佢對敵，但係竟然呢，神安排咗我一個人去同佢分享神嘅真理、神嘅美好。咁佢就繼續咁樣喺人散之後呢，同我討論交談。咁樣我哋就講咗一個好愉快同好有建設嘅週末，幫咗佢喺信神嘅路上面能夠堅立。咁神喺我哋手作嘅事工裏邊，唔單止堅立我哋，亦都係要堅立信主信神嘅人，堅立我，亦都堅立我要接觸嘅人，神愛嘅人。咁所以喺我哋人生裏邊，我哋唔好怕周圍嘅攻擊，我哋唔好怕人海，唔好怕我哋被孤立、被撇除、被困。我哋要信靠嘅係主耶穌。喺適當嘅時候，神係會將美好帶到我哋度，帶到我哋身邊度，令到我哋不致缺乏，反能得到和平同埋充足。感謝主耶穌，願大家都信靠主耶穌，信靠佢能夠將美好帶到你個船，享受神嘅美好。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祝福大家。阿門。